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九龍豪宅嘅 Henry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咧，就喺帝景台嘅9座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4房雙套啦，實用面積有1844尺嘅單位嚟嘅。我哋依家嚟睇下。首先一入到門口呢個位置啦，就見到客飯廳好分明，而且空間感好充足喎。咁然後我哋影住嘅呢個角落位啦，我認為可以改造成一個雜物間或者放置電腦台。咁然後我哋再行出去露台嘅位置啦。咁露台景觀望向南邊啦。咁然後呢度出去係望向內園嘅景觀，而且仲見到游泳池喎。咁呢度望住係1至8座嘅單位啦。咁然後我哋再去到廚房。咁廚房佢個空間呢，亦都非常之闊落，而且配備窗口，透光度十足。而且都有啲收納嘅空間，咁無論係雪櫃啊、洗衣機啊、明火煮食、焗爐都應有盡有㗎啦，已經。咁然後我哋再去到工人房，工人房呢度做咗張碌架床，咁而且呢，佢呢度有個工人廁喎。咁然後我哋再去近樓梯嘅位置啦，咁呢度都配備咗個洗手間，咁但係呢個洗手間呢，就不設備呢個企浴缸嘅。咁然後樓梯底下呢個位置啦，咁其實就可以擺放一啲嘅雜物嘅，咁例如擺放啲玩具啊或者生活用品都非常適合。咁然後我哋再上第2層望下，咁第2層嘅空間呢，就係睡房同洗手間啦。咁首先我哋睇第一間嘅套房先啦，咁呢度就係主人房啦。咁可以見到啦，佢呢度嘅空間感都非常充足喎。咁同樣呢度望出去都係望向南邊內園嘅景觀。咁我哋再去到衣帽間。咁衣帽間呢個位置呢，咁真係都好適合擺放一啲衣物啊等等嘅，咁就真係非常適合女主人啦。咁然後我哋再睇下套廁啦，咁套廁配備一個浴缸同埋一個通風嘅窗口喎，咁而且都配備一個企缸喎，咁而且企缸嘅空間都非常大。咁然後我哋再行返出去啦。咁行返出去，我哋再睇下第2間嘅睡房。咁呢間睡房都係方方正正，容易擺放家私嘅，都係望向內園景觀。而我就好鍾意一個咁開揚嘅環境啦。咁而且呢間房呢，都配備咗一啲書桌同埋衣櫃等等嘅啦，已經。咁我哋再去睇第2間嘅套房啦。同樣都係一個方正嘅設計，足夠擺一張雙人床，望向內園景觀都係。咁然後我哋再睇下套廁啦，咁套廁呢度都配備咗一個嘅浴缸喎，同埋一個通風嘅窗口。咁我哋再望下第2層嘅洗手間。咁第2層嘅洗手間都有一個通風窗口同埋一個嘅浴缸。之後我哋再望下最後一間睡房啦。咁同樣啦，呢間睡房嘅空間呢都非常之闊落，而且呢度做一個地台，而且地台下面呢就可以收納一啲衣物嘅。帝景台呢個咁舒適嘅環境呢，我個人就好鍾意。而且呢個4房雙套嘅複式單位呢，空間真係非常之大喎，有144尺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睇住咁多先啦。如果有任何疑問，歡迎聯絡返我，69077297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